如果再有人入咧嘅話，麻煩大家幫我撳一撳嗰個 admit 掣啦。好，好大家好啦，咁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第12次 meeting 啦。咁其實應該係第8次嗰個 meeting 嚟嘅。咁就講翻我哋而家去到邊啦。咁而家係9月啦。咁我哋上個月就決定咗喺11月2號，咁就係 reschedule 呢個 YPAC 嘅。咁就我哋收晒啲 party 嘅回覆啦。咁就review 過啲回覆之後咧，我哋發覺個 party 人數係夠嘅。咁就所以我哋決定就唔去再開翻呢個 re-application 啦。咁 except 咧有幾個 Macau 嘅代表咧，咁就 approach 我，咁就問我哋可唔可以問佢哋可唔可以再裝翻 WiFi。咁就除咗嗰幾位嘅 party 之外咧，咁就其餘嘅 re-application 咧，我哋都唔會再做噶啦。咁就去到呢個 judge 同埋 guest 嘅 confirmation 啦。咁就呢啲一陣間會有 update 嘅 guest 嘅。咁就 judge 嗰邊方面咧，咁就我哋嘅 judge 都回覆得七七八八啦。除咗有7位 judge 咧就未覆，當日係會唔會嚟或者當日會唔會揸車嚟啦。但係嗰7位咧基本上都係有80%都係 confirm 會嚟嘅。咁因為佢哋係一啲 sponsor 嘅代表啊。除咗佢哋唔嚟之外，佢哋如果唔嚟嘅話，佢哋都會派一啲delegate 過嚟做呢個 judge 嘅。咁就所以應該唔使擔心嘅。咁又嚟緊10月嘅最主要做嘅嘢就係record 收翻啲 party 嘅佢哋想要改嘅 material 啦。譬如話有啲想改 topic 嘅，我見到有2至3組係覆翻我咧，咁就話俾我聽想改 topic 嘅，咁就要麻煩大家幫手整一下啲poster 啊、一啲abstract 嗰啲 material，跟住再整翻嗰份 posting 出嚟，咁就方便幫大家可以睇嘅。咁就首先 update 翻一啲 Maya 嘅嘢啦。咁 backdrop 咁我哋就改咗個日期啦。咁就遲啲會揾翻 Banner Shop 嗰邊印嘅。Trophy 冇改過，好呢啲都係冇改過。錢方面，咁就最主要錢嘅方面咧，咁就需要Gloria 同埋其他 OC 咧都留意一下嘅。咁就係當日咧，我哋嘅 Josh 嘅 refreshment 咧，咁就係講啲咩咧？講緊佢當日朝早買俾佢嘅 SPA 筆啦，同埋佢哋closing 之前嘅 refreshment 咧，大概就有1680蚊啦。咁就額外咧，for 我哋 OC 或者 helper 嘅水啊，又或者嗰啲。係我貨我哋歐斯啊嗰啲 help 嘅水咧，咁有600蚊嘅 budget 嘅。咁啊全部夾埋我哋需要買啲咩咧？咁就係依1600蚊同埋600蚊咧，全部夾埋就係買 Starbucks 啦，同埋我哋喺closing 之前咧就會有個 refreshment period 俾佢哋嘅，咁就俾你 check 下嘅。係咁就喺佢哋 closing 之前咧，咁就我哋諗過就決定咧，我哋唔會買一啲餅乾或者一啲食嘢嘅俾零食俾佢嘅。咁啊最尾可能係全部都係買嘢飲嘅啫。咁就譬如話買一啲黑咖啡啊，同埋一啲奶茶啊，一啲罐裝嘢飲俾佢哋，咁就俾佢哋出嗰陣飲嘅。咁就到時個實際上佢點喺邊度出咧，咁就一陣間會再 cover 翻嘅。咁就講翻呢個 helper 到會個 lunch 啦。我哋可以有幾多個 helper 咧？咁一陣間會講翻我哋收咗幾多個新嘅 helper 嘅。咁就 total 加埋我哋 OC 咧，咁就有成差唔多40幾50人嘅。咁就所以個 budget 咧，我都預多翻少少。咁就除咗3.3之外咧，我哋都加翻2.4 貨嚟 over budget 嗰陣咧，咁有用嘅。咁就total 應該每人可以分到100蚊一餐嘅。咁就睇下到會邊間會抵啲啊。咁就喺多啲人數嘅方面。咁就最尾啦。咁就 Raymond 同埋Keyman 同埋 Alex 都要留意翻呢、個叫 GoGoVan 嗰邊嘅。咁就喺 event 啲前一日咧，我哋都會叫 GoGoVan 喺個 office 嗰度啦。咁就運啲物資過嚟 CTU，跟住完咗 event 之後咧，都會叫 GoGoVan 搬翻上去CTU 嘅，搬翻上去 IT office 嘅。咁就 total 我哋就預咗500蚊。咁就睇下叫 GoGoVan 嘅話就 O 唔 OK 嘅。咁樣 over budget 少少都 OK 嘅呢個。
咁 One Down 嗰邊咧，咁就首先有個大嘅 update 嘅，咁就阿 Raymond Poon，咁就係我哋前嘅中電嘅 Managing Director 啦，咁就會嚟 join 呢個 guest tour，咁就佢 closing 咧，佢就初步估計就未必嚟嘅，咁就睇下佢當日嘅schedule 係點樣，就會決定嘅。咁就呢一張啦，咁就 update 翻佢哋唔會 physical 嚟呢個YPAC 嘅，咁就佢都係用一個 pre-recorded 嘅 speech 去 deliver 嘅，咁就 Raymond Poon 都會照嚟啦。咁 Raymond Poon 佢會唔會睇 present 咧？咁就要等翻佢哋覆啦。咁就當日嘅 floor plan 就大致上咁樣啦，咁就同上年個 set up 咧差唔多嘅，咁就係每一個 column 咧就有12個 booth，咁就我哋會計埋一個 booth 係 for IET 同埋 key direction 嘅 booth 嘅，咁呢個 booth 咧係有啲咩人坐喺度咧，咁就有阿 Ben Sir 啦，同埋佢個同事，咁就坐喺度就promote 翻做翻一個 membership drive 嘅，咁就我哋嘅 helper 嘅 reception 咧都係同上年差唔多，咁就喺右上角呢個柱隔離呢個位嘅。咁就今年應該除咗依個之外咧，我哋仲有一個 open recruitment，咁就係俾我哋 general public 咧去經呢個 IT 個 website，咁就去參觀我哋呢個 YPAC 嘅，咁就佢哋咧就會得到6個鐘頭嘅 CPD 嘅 cert 嘅，咁就咧我哋可能 reception 喺10點到3點嗰陣咧，都可能都會 cater 翻一啲 general public 嘅。到時我哋就會睇下邊個 helper 會負責幫手去 cater 呢啲 general public 嘅 reception 嘅。咁就 recap 翻啦。咁就我哋個 venue 喺邊度咧？咁就今年我哋嗰個 Joseph Lee Hall，咁就轉咗由 LT1 咧就轉咗去 Joseph Lee Hall。咁就就個距離係遠咗少少嘅，咁就呢個我哋 booth area 啦，咁就 Joseph Lee Hall，咁就去到3點，我哋有個guest tour 嘅，咁就接阿 Raymond Poon 啦，同埋 Paul Sir，咁就嚟嘅，咁就佢哋大概咧都會喺依個位置，咁就我哋到時會有會派幾位 OC 咧，同埋我咧都會過去接翻阿 Paul Sir 佢哋過嚟去呢個 booth area 嘅。咁就GTO 嗰邊咧都轉咗場地俾我哋嘅，咁就我哋今年就唔會再用呢個 P4701做呢個 preparation room 嘅，咁就用翻呢個 G4702，咁就可能當時就都係就會行得遠少少嘅，咁就除咗呢個之外咧，咁就其他全部俾晒得出 room 俾我哋嘅，咁就 presentation room 咧咁就鬆動多啲啦，咁影相都靚啲啦。咁就 award 方面咧，同上年係差唔多嘅，咁都係有3個 Best Information Award 啦，咁就有2個咧，咁就係呢個 SS 同埋 SD 啦，一個就係 UG 嘅，咁呢3個都係specify sponsorship specify 咗咧，係會俾邊個 session 嘅，咁就除咗 UG 之外，UG 咧就係剩翻嗰個啦，咁就唔係除咗 SD 之外係。咁就除咗呢個之外咧，咁我哋有冠亞季軍啦，亦都有呢個 poster 同埋 pitching award 嘅。咁呢個咧實際上點樣執行咧？一陣間會再講翻嘅。咁我哋執翻個 run down咧，都係大致上咁樣嘅。咁就基本上啲 judge communication 嘅參數啊，同埋一啲party 嗰啲 present 嘅參數都冇乜點改過嘅，因為好多 party 都覆翻會嚟嘅。咁除咗 high 咗紅色嗰幾對 party 咧，咁就係冇覆機或者冇填呢個Microsoft Form Google Form 嘅。咁就我哋就未 confirm 翻佢哋會唔會嚟嘅。咁就睇下我哋出唔出到去啦，出唔到去咁就到時就當係倒數啦。咁就Josh 嗰邊咧，咁就有7個 Judge 咧，咁就未覆嘅，咁就最新就覆咗阿 Gady 會嚟嘅，係，咁就其他我都會出去嘅，咁就係，咁就大家留意翻啦，咁就我哋呢個就係要 Jessie 同埋阿 Vesa 就留意翻嘅，咁就係我哋 secondary school session 裏邊咧，咁就有兩個 Judge communication session 嘅，咁就要靠阿 Jessie 去 hold 翻呢10:45啦，同埋11:45呢個 Judge session 嘅。咁就阿 Vesta 都需要去 hold 呢個 Judge communication session 咧，係 for 我哋呢個 UG 嘅，咁就係分別係喺11點啦，同埋呢個3:2嘅。咁就3點9誒3點
搭二嗰陣咧，都會同步有個呢個guest tour 嘅，咁就有兩位 VIP guest 啦，咁就行嘅。咁到時個routing 咧，咁就係以上咁行嘅。咁就我哋就試咧咗大概有兩三組啦，係比較突出嘅。咁就係去第一眼當眼見到嘅位置，咁就 S03啦，同埋 S06嘅。咁就除咗呢個之外咧，行呢個之外咧，我就預去翻埋問問題咧，咁就會大概3點半咗啦，咁就行完呢兩個 booth 啦，咁就俾多15分鐘佢行翻其他ON 嘅 booth 嘅，咁就誒呢個 appreciation 啦，做我哋呢個 sponsor 啦，因為我哋有啲 sponsor 咧都派一啲 ON 嘅組嚟嘅，同埋嗰間 NASA 都有派嘅，即係 EMSC 都會派嘅。咁就最尾啦，咁就去到3點9，咁就我哋就會聚集翻所有嘅 guest 啦、judge 啦同埋 IT 嘅人士，咁就喺翻呢個 backdrop 度影翻呢個大合照。咁就影完呢個大合照之後咧，Porsche 就應該大概會走噶啦。咁就大致上個流程係咁樣嘅。咁就 high 咗紅色嗰啲咧，就係我哋之前話未必會嚟嘅組別。咁就 open closing 都係差唔多啦。咁 in case 阿 Paul Sir 會嚟嘅時候咧，我就會私底下問下佢啦，佢會唔會想做一個 sharing 啦？咁就所以我喺呢啲人 join 個 time slot 入邊都加咗一段仔咧，係 for 呢個 Paul Sir 嘅 sharing 嘅。咁就 MC script 咧，到時都要改翻，我哋可能會需要 call Paul Sir 出嚟做 sharing 嘅。咁就我再會同我再問一問佢，佢會唔會想做一個 share 先啦？咁就呢個就遲啲再 confirm 嘅。好，呢個就係 format 啦，咁就係講緊我哋WiFi 嘅 format 就 recap 翻好多次啦，呢個就咁就係講緊我哋佢哋拍攝就會有10分鐘 presentation 啦，5分鐘 Q&A，同時咧我哋中學組咧咁就會係基於佢哋個 booth 嘅exhibition 咧去俾分嘅。好，呢個就係冠亞季軍啦。跟住呢個就係我哋嘅 Pitching Award 嘅。咁就 Pitching Award 到時係實際上點樣運作嘅咧？咁就係佢哋喺呢個叫做 Booth IT Whitepad 呢個 link。咁就我到時會印一啲 QR code 出嚟嘅，俾啲唔同嘅 judge 去印嘅。咁就佢哋喺空餘時間見到行呢 judge 嘅時候咧，咁就會掃呢個曲啦。咁就去到呢個畫面。咁就會見到我哋各大嘅參賽隊伍，咁就見到啲參賽隊伍之後咧，咁就去點其中睇一個啦，咁就見到佢嗰張 abstract 同埋佢張 poster。咁樣如果佢哋覺得呢個係好嘅話咧，佢哋就會 like 嘅。咁呢個 like button 咧，而家係撳唔到嘅，咁要到時我哋event 嗰陣，咁就我哋就會開翻個 like button 俾佢，咁就俾佢撳嘅。咁有啲參賽隊伍咧，咁佢就除咗呢個之外咧，咁就有段片俾我哋嘅，譬如話 SD03啦，段片未擺翻去嘅，咁就佢就會有段片係拎翻去 YouTube 入邊嘅，咁就 YouTube 佢條 link 咧，佢就會直接叫佢撳翻個 YouTube 度，咁就叫佢撳翻個 like 字，如果佢中意成 like 嘅話，咁啊到時就 collect 翻佢哋邊段片最多人 like 嘅話咧，我哋就會俾呢個 Pitching Award 嘅。咁實際上佢點操作咧？我遲啲會整一份 manual 出嚟，咁就 for 大家room share，尤其 room share 啦，咁就去做翻呢個 record，咁就話翻俾啲 judge 聽咧，呢個 pitching award 同埋呢個 poster award 咧係點樣 like 呢啲 party 啊，或者去 like 呢啲 video 嘅。好，去到 on day 嘅 duty 入邊啦，咁就呢度就會講得比之前比較仔細啲嘅，咁就多謝呢啲人幫手整一整個duty list 啦。咁就重複一次啦，咁就因為我哋轉咗一個日期啦，咁如果大家有咩去旅行或者當日唔得閒去嘅時候咧，咁就麻煩大家喺呢個 Google Form 嗰度咧填翻話俾我聽，當日係嚟唔到嘅，咁就方便我可以 assign 翻一啲 role 俾其他老師嘅。咁就當日嘅 duties 係大致上咁樣啦，跟住Lilian 咧，咁就會負責去 handle 一啲 guest 啊，又或者 handle 一啲特別情況嘅，咁就做呢個自由人嘅。咁就去 registration 咧，咁就由Sunny 去負責呢個lead 住呢個 judge 嘅reception 啦，跟住就由 Peter 咁就負責呢個 party 嘅 reception 嘅。咁就當日嘅最主要嘅
responsibility 咧，咁就係有幫啲 judge 點名啦，同埋幫啲 party 點名，同埋 call 啲 no show party 嘅，呢個遲啲會再 cover 嘅。咁就competition 同埋呢個 IT 咧，咁就由 keyman 負責啦，咁就計分咧，咁就最唯有靠 keyman 嚟啦。咁就關於 ceremony 嗰邊咧，咁就阿 Coaching 嗰邊嘅 floor manager 咧，咁就係阿 Ernest 啦，咁就 Matthew 又負責呢個 opening 嗰陣嘅 floor manager 嘅。咁因為 Matthew 本身佢都負責呢個party 嘅reception 嘅，咁就可能喺一開始 party 嘅 reception 嗰陣咧，Matthew 可能需要過嚟 opening 啊嗰邊啦，睇下有冇嘢需要幫手嘅。但係因為 opening 嗰邊咧就比較少一啲流程啦，咁就基本上唔係幾忙嘅啫呢個，咁就要麻煩 Matthew 去身兼兩職啦，咁就去兩邊幫手啦。咁啊 Cady 同 James 啦，都係負責呢個 MC 啦。咁就我遲啲會問一問 James 去嗰日都係得閒嚟嘅，咁就加翻佢入個 group 啦。跟住我哋嘅 room chair 咁就有多兩間嘅 Richard 啦，跟住有 Jesse 啦，跟住有Dicky 啦、Adam、Dorothy、Vesta 同埋 Terry 都係做翻我哋 room chair 嘅。咁就 Gloria 就係負責翻我哋呢個 Starbucks 啦，Starbucks 啦，咁就係負責買呢啲Starbucks 啦，同埋買我哋嘅 OC 同埋呢個 helper 嘅到會嘅，呢個角色好重要嘅。咁就其他 OC 咧，咁就會如果喺呢度見唔到，即係話喺副喺度嘅話咧，咁就係當日咧就會負責一啲誒 on duty 一啲自由人嘅角色啦，咁就負責睇下有啲咩 ad hoc 嘅嘢咧，可能需要大家幫手嘅。好，跟住關於當日咧，每個人有咩做咧，咁就我遲啲都會 up 翻呢個 Excel 出嚟嘅。咁就咧，呢個 Excel 咧就列到明咧，咁就每段時間，咁就邊個會喺邊度做緊咩嘢嘅。咁譬如話 Peter 啦，Peter 有個重要角色俾佢嘅，咁就係咧係3點答2，咁就我哋嘅 guest tour 開始嘅時候咧，Peter 就會負責驗翻我哋嗰幾隊 specific 嘅隊伍啦，譬如話 SD03同埋 SS06，咁就話俾佢聽就係有 VIP 嚟緊啦，咁佢哋準備啦。跟住同埋方便睇下實際情況啦，咁就介紹翻我哋 VIP guest 啦，呢隊係一個 SS03嘅，咁就 call 翻我哋嘅學生啦，去做翻呢個迷你嘅 present 嘅。咁就譬如話接翻我哋兩位 guest 嘅時候咧，咁就我哋就 assign 咗阿 Lilian 啦，同埋 Conson 啦，咁就去接阿 Portia 嘅。咁就因為 Conson 本身都係識阿 Portia 嘅，咁就所以我揾咗佢嚟負責呢個reception 啦，即係接翻呢個 VIP guest 啦。咁就除咗呢個之外咧，其他 room chair 咧，咁佢嘅 duties 都寫晒喺度嘅。咁到時大家可能當日佢唔知多時間，我應該做啲咩嘅，咁就可以 refer 翻呢個 table 啦。咁就睇翻我哋呢個時段咧係有冇 duties 數嘅。冇 duties 數嘅話咧，咁就可以從事下業務啦。咁就喺翻我哋 pad room 入邊睇下有啲咩需要幫手啦。好，跟住就 help 下呢個喂，聽唔聽到？聽唔聽到？testing。聽到，OK，thank you。咁 help pass 嗰度咧，咁就有頭先講咗啦，由阿 Sunny 就會負責呢個 Judge 嘅 reception 啦，咁就同埋呢個 Peter 就係頭先頭先覆我 Peter，咁就負責呢個 party 嘅 reception。咁就 Judge 嘅 reception 最主要做啲咩咧？咁就最主要就係做翻我哋嘅 damn bench 嗰個即係掛喺心口嗰個 bench 啦。咁就分翻俾我哋嘅 Judge 嘅，同埋咧俾一張 A4 紙就係 for 我哋嘅 proceeding，咁就有咗個 QR code 嘅。咁就仲有我哋嘅嗰個分子啦，同埋我哋嘅誒。同埋我哋有叫佢哋揀翻邊個
飲啲咩啦，係 for 呢個一間 Starbucks 去做 order 嘅。咁就 Gloria 咧就要收集翻我哋嘅 Starbucks 啦。咁就呢度咧，阿 Jensen 就會負責收集嘅。咁就佢就會喺個 WhatsApp group 入邊 PM 翻 Gloria 啦。咁就如果佢哋揀咗超過10個嘅時候咧，咁就麻煩 Gloria 開始去 order 翻呢個 Starbucks 啦。咁就可能到時可能要分開兩段 order 嘅，因為上次咧我哋嘅 Starbucks 咧發現個情況就係我哋去到第二、第三個 session 咧之後先啲 Starbucks 先嚟嘅，咁就太遲啦。咁就想我哋如果一有一啲 order 咧，咁就 order 咗先，咁就叫佢早啲嚟到嘅，咁就可以嗌翻 Foodpanda 啦，咁就叫佢送翻過嚟 CTU 嘅，咁就唔使大家行嚟行去啦。咁就呢度有啲 material checklist 啦，咁係當日阿 Sunny 需要負責嘅，咁就遲啲會 update 翻呢個checklist 同埋影翻啲相俾大家睇下，呢啲人係咩嚟嘅。咁就 Peter 咁就當日就會負責我哋呢個 party 嘅 reception 啦，咁就有阿 Raymond 同埋 Matthew 幫手啦，咁就最主要係同啲 party 點名啦，咁就啲 party no show 嘅時候咧就揾翻佢嘅，咁就佢哋如果no show 嘅時候咧，咁就未必係需要你兩位去你三位啦，咁就去打俾佢嘅，咁就可以assign翻一啲 helper 啦，叫佢哋負責打電話或者去 WhatsApp 人嘅，因為有啲 party 咧可能未必中意打電話噶嘛。咁可以 WhatsApp 噶嘛？咁呢個要 WhatsApp 人呢個動作係比較麻煩嘅，咁就可能係分翻啲俾 helper 做啦。咁就同埋你哋需要執翻一啲酥粉啦，因為我哋啲酥粉都有分咧，邊啲係俾個 VIP guest 嘅，同埋邊啲係俾一啲張 public 啊，又或者我哋參賽者咧就可能有啲分開嘅。咁譬如話我哋嘅筆啊、環保袋咧就俾參賽者嘅，咁我哋包即就話淨係盡量冇俾佢點啦。咁一啲將 public 嘅時候咧，佢哋係冇任何一啲粗粉嘅，咁就唔好俾佢偷偷地偷個環保袋走啦。咁就佢哋帶有一個 CBD shirt 嘅，咁就到時就要麻煩你哋幫手去分翻啲 CBD shirt 俾佢嘅。咁就呢個咧，我哋畫咗清楚，因為阿 CTU 嗰邊咧，咁就佢覆咗我哋有轉一個 venue 啦，咁就話遲啲會轉翻嘅。咁就係咁就有各位嘅 room chair 啦，咁就同埋我哋會每個 room 咧都會 assign 翻2個 helper 俾大家嘅。咁到時咧我哋會有個 total 嘅 helper list 嘅，咁就要麻煩各位 room chair 啊，咁就有好似有 Dorothy 喺度啦，跟住仲有冇咧？睇先。誒唔緊要啊，佢可能遲啲睇翻 recording 咁就知道要做啲咩啦。咁就可能係需要你哋喺個 list 裏邊咧 pick 翻2、3位helper，咁就去幫手嘅。咁就可能會熟嘅，見到識人嘅，咁就可能pick 翻佢做一齊幫手啦。咁就做嘢方便啲啦。跟住 IT 同埋呢個 IT 就麻煩翻呢個 Keyman 同埋Alex 啊，咁就到下個 meeting 嘅時候咧，我都會同大家 recap 翻咧嗰個 Power BI 點樣用翻嘅，咁就方便大家因為都隔咗成幾個月啦，咁就驚大家唔記得咗個官方係點樣入嘅，咁就到時我哋等人齊咧，咁就會同大家recap 翻啦，咁就個 Microsoft Form 係點樣運作啦，咁我哋到時3點幾嗰陣需要吹啲我哋嘅 judge 咧去盡量決定翻個分係點過幾多啊，同埋個 Power BI 到時係會用啲咩 format 咧，去俾2位 MC 咧去讀翻出嚟嘅。咁就阿 Set 哥就會負責我哋嘅 photo 啦。咁你去到呢個 competition 嗰邊咧，咁就我哋最主要嘅 set up 咧，咁就有大致上咁多啦。咁最有啲咩重要咧？咁就係我哋嘅 score sheet 同埋我哋嘅 name stand，咁呢兩個最重要嘅。咁就如果當日我哋都會印翻一堆堆materials 啦，俾各大嘅公 check 下嘅。咁就麻煩大家 check 下我哋有冇執漏咗任何嘢啦。咁啊 coffee menu 咧，咁就呢個係 double 咗俾佢哋嘅，咁就 in case 咧佢哋喺 reception 嗰陣 order 完之後咧，就想叫多杯嘅，咁就俾佢哋睇嘅。咁就最主要 room chair 有啲咩 role 咧？中間俾聽唔到 keyman 係咪 keyman 啊？唔好意思，我撳錯掣就冇嘢，你繼續啊。聽到聽到。
係 Matthew，好唔該。誒咁就係一 room share 啦，咁就係睇翻啦，咁就佢係 room share 就睇翻啦，咁就係我哋到時咧會有張 script 俾大家嘅。跟住大概呢張，咁誒就會喺到時咧就同翻我哋嘅三位 judge 啦，三至四位啦，咁就去 bid 翻我哋成個event 係點樣運作嘅，咁就咧同埋咧每隊入嚟嘅時候咧，我哋就會 call 翻佢哋係咩隊伍啊，或者佢哋係咩 topic 嘅，咁到時咧我哋就會跟翻呢個 script 啦，或者你哋想有啲咩字嘅自己改翻跟翻自己用語嘅都 OK 嘅，隨便改嘅呢個。咁就呢個 script 就 for 你 reference 啦。咁 in case 你唔知講咩嘅時候咧，咁就可以 refer 翻呢個 script 啦。咁就同埋呢度個 script 上面咧都會有翻一啲 checklist 啦，就係 for 我哋有啲咩係需要俾我哋嘅 judge 去睇嘅。咁就最主要頭先講咗啦，就我哋嘅 lamp 啦，同埋我哋嘅marking sheet marking sheet 俾佢哋嘅。咁就各位空車都當然都需要去準備翻一啲電腦啦。咁就當日我哋會用翻 CTO 嘅電腦嘅。咁啊 CTO 嗰邊 Jessica 咧，咁就會俾翻個密碼俾我哋嘅。但係 in case 嗰部電腦唔 work 嘅時候咧，咁就我哋都可能會準備翻我哋自己電腦啦。同埋你需要一啲iPad 啊，或者用你部電腦手機咧去填翻嗰張 Microsoft Form 嘅。咁嗰張 Microsoft Form 咧。咁就強調翻啦，咁就係需要room share 自己去填翻嘅。咁就關於點填咧，咁就我記得上次都 cover 過嘅，咁就我唔再詳細講翻嗱，咁就留翻下次我哋 rehearsal 嘅時候，咁就高呼翻一次嗰張 form 要填啲咩嘅。但係有樣嘢要想提多次啦，咁就係有啲 judge 可能俾完一次分之後，又想改啲分嘅，咁就多嗰次咧，咁就入多次嘅時候咧就冇問題嘅，絕對。咁就但係要記住，咁就將喺呢個第二題嗰邊咧，就填翻個 revise，跟住方便我哋計分嘅時候咧，filter 翻舊嗰個分走，咁就可以方便我哋計分啦。咁就我哋需要提翻我哋嘅judge 啦，咁就去俾分咧係一個整數嘅，咁就冇3.5分或者係4.1分嘅。咁就Vesta 同埋 Jess 就需要留意翻啦。咁我哋SSF 嘅嗰邊嘅計分咧，仲有個 pass 嘅，咁就係 for 我哋2點左右有個叫 booth tour 嘅，咁就係俾我哋嘅Judge 去行翻我哋嘅 booth，咁就俾唔同嘅分嘅。咁就記住喎，佢哋俾嘅 booth tour 或者俾嘅分咧，淨係俾自己俾過嗰幾隊嘅啫。咁就唔好俾埋隔離，因為我哋 SS 有兩間房啊嘛，咁叫佢哋唔好俾埋隔離隊嘅分㗎，因為我哋唔夠時間俾佢哋行咁多個 booth 嘅。咁room helper 咧，咁就最主要 room share 啦，咁就可能係負責一啲計分啦。譬如話佢有時有啲 party 咧，佢present 得太耐嘅，咁就可能要舉牌話俾佢聽，叫佢停啦。咁就嗰10分鐘係 sharply 叫佢 stop 嘅。咁就剩翻個5分鐘 Q&A 咧，咁就係 optional stop 嘅，因為有啲judge 可能問太多問題嘅，咁就我哋最多做到嘅嘢就係話俾你聽 one minute left 啊，跟住time is up 啊，對舉翻個牌喺後邊養一養佢，就提一提佢，話俾你聽我哋夠鐘啦，咁就唔好再問啦，咁就 OK 嘅。咁就如果我哋有啲咩 overrun 啊，又或者一啲咩嚴重嘅 delay 嘅時候咧，都係交由我哋 room helper 啦，去負責通知翻我或者我哋 room chair 啦，咁就係通知翻俾我哋聽嚟，話俾聽邊隊係有啲 overrun 嘅，咁就俾我哋方便我哋預翻啲時間啦，for 我哋後邊嘅安排。咁就有第二個 room helper 咧，咁就係會 assign for 每間房嘅，咁就最主要做啲咩咧？咁就係叫我哋嘅下一隊嘅 party 咧，咁就喺出邊等啦，同埋如果睇下下一隊 party 到咗未，咁未到嘅話，咁就可能有需要麻煩你哋通知翻我哋 reception 啦，咁就或者自己去打翻個電話俾我哋嘅嗰隊 party，咁就問佢會唔會嚟嘅。咁就
floor manager 咁就阿 Matthew 同埋 Ernest 啦，當然就會負責嘅。咁就最主要嘅有啲咩要做咧？咁就 opening 嘅 floor manager 咧，咁就最主要咧就可能係帶翻我哋嘅 Joshua 入翻我哋嘅入翻我哋做 safety hall 啦。咁到時我會整嗰啲 sitting plan 嘅，咁就可能會問你佢應該坐喺邊嘅。咁到時可能要靠你 show 翻張 sitting plan 俾佢哋，咁就話俾佢聽佢應該坐邊嘅。咁你到時個場應該坐唔晒嘅，因為有可以容納到200幾至300人嘅。咁但係咧，我哋嗰間房咧最多咧都預係會180座人左右嘅。咁就到時應該坐唔晒嘅，咁就應該去 free sitting 嘅。咁就coaching 嗰邊咧就比較重要啲任務啦。咁就係需要咧去排翻啲 trophy 啦，咁就方便我哋嘅 happy girl 啦。咁就我哋到時會有 happy girl 嘅，咁就會遞翻啲我哋嘅獎狀俾我哋嘅guest 啦去頒獎嘅。咁同埋咧，需要你哋啲 team 啦，咁就去 assist 翻啦，我哋嘅 guest 同埋 judge 啦。咁就有啲 guest 咧，佢哋影完相之後，咁就佢哋係做一個 sponsor 嘅，即係我哋做 sponsor 嘅 appreciation 嘅時候咧，影完相之後，可能要求佢哋喺台上入邊等等嘅，咁就可能叫佢哋唔好就住，咁就喺 stay 喺台上面，咁就一陣間我哋再 call 去做呢個appreciation for 一個 judge 嘅時候咧，咁就方便啲嘅。咁成個 run down 流程咧，我哋喺 MC 嘅 rehearsal 嗰陣咧，就會攞一次嘅。咁就麻煩Ernest、Matthew 啦、Peter 同埋 Sunny 啦，咁都要留意翻呢個方面嘅。咁就到時會留意翻佢哋啲 guest 同埋 judge 係點樣行嘅。咁到時咧，我哋都會 assign 6個 helper 俾你哋嘅。咁就需要你哋喺我哋嘅 helper list 嗰邊咧，去 pick up 翻邊啲 helper 係你想去幫你手去做呢個 foreman 嘅。咁就係，咁就仲有啲 form 啦，咁就需要我哋嘅 reception 去同埋阿 Sunny 同埋 Peter 幫手啦。咁呢啲頭先我講過啦。咁就係呢個就嗰6個 part 嘅，咁呢6個咧都係未 update 嘅個名，咁就我哋遲啲會 update 翻一啲最新嘅人名表嘅。咁就個 filter 咧有啲咩要 set up 咧？咁就最主要咧，咁就係我哋嘅呢一張啦。咁喺 coding 嘅時候，咁就我哋 confirm 翻佢個 filter，佢嗰個片係播到嘅。咁就上次我哋喺 coding 喺嗰個 visual 嗰度有試過啦，佢需要1分鐘時間咧去落翻去嗰個projector 嗰個幕落嚟嘅。咁就呢個咧就需要麻煩有位 helper 咧，就需要幫手撳嗰個 panel 嘅。落翻個幕出落嚟，咁就去播呢一張嗰段誒 guest of honor 啦 speech 嘅。咁就除咗依個之外咧，咁就有啲要排翻啲 trophy 啦，同埋有啲lamp stand，咁就到時睇下會唔會掛嘅。咁就我覺得就應該唔會掛嘅，因為佢嗰張座位咧，咁就係一個我哋 lecture 平時上堂嗰啲接近嗰啲形式嘅，咁就好難去掛一個 lamp stand 咧，係 for 呢個演劇期呢個位喺邊個嘅。咁就到時我會諗下有啲咩方法可以。佢應期翻邊個 guest 去坐喺邊度啊？咁就或者我哋可能印多啲 sitting plan 啊，俾你哋知道佢哋應該坐邊度啊？咁就會比較好嘅。咁就 in general 啦，咁就我當日就會喺3點12嗰陣咧，咁就會聽唔到電話嘅，因為我哋需要去帶呢個 guest tour 嘅。咁到時咧，咁就可能麻煩阿 Sunny 同埋 Peter，咁就幫手 cater 翻咧有唔同嘅 enquiry 啊，譬如話有啲 enquiry 有啲學生問啊幾時開始 coaching 嘅時候咧，咁就你可能答翻佢啦。咁就係我哋4點鐘開始 coaching嘅，咁就叫佢耐心等候一下。又或者有啲咩突發情況，咁我都暫時未預計到有啲咩突發情況啦。咁但係如果有咩突發情況嘅時候咧，都麻煩你哋幫手答一啲基本問題啦，咁就拖一拖佢哋嘅。係 Westa 到嚟，咁就 Westa 就 recap 翻啦，咁就係個 Judge briefing 係 Judge communication 咧嗰邊咧就需要麻煩你幫手 hold 嘅，咁就係11點嗰度嘅，咁就遲啲會再同你 brief 翻有啲咩 detail 需要做嘅。
好，跟住咧最尾咁就係 helper 啦，咁就今次 helper 咧，我哋就反應熱烈啦，咁就 MTL 有好多 helper 咧，咁就上嚟幫手 iPad 嘅，咁就誒到時咧，我哋就會麻煩大家pick up 翻啦。咁就上次我記得阿 Vesta 好似提過咧，想揾個識嘅人幫手啊嘛。咁就睇下到時就麻煩你咧喺度個 Help List 度咧，就揾翻你想pick 邊個去做呢個Room Assistant 啊，咁就去幫你手去計分經嗰啲嘅。咁就到時我會 send 個 Excel 喺個大 group 入邊嘅，咁就麻煩各位嘅 PRC 啦，咁就睇下你個 team 人需要我會列翻你個 team 人需要嘅 helper 嘅，咁就麻煩你喺呢度墊翻人名啊，咁就叫佢哋嚟呢邊度幫手啦。呢出咁樣搣咗個名，搣咗你個名，點解搣咗你個名啊？哦唔係冇嘢。唔係冇搣咗你個名，呢個係 helper 嘅，你個名係呢度紅色嘅係啦，呢個名。係大力都會幫手嘅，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得閒啦。咁就嗯，好，最尾 to do list，咁就最主要嘅 to do list 咧，咁就係有啲咩 to do list 係比較急切上面需要嘅咧，咁就係睇下先，就係麻煩 Wessa 同埋 Lilian 啦，就咁幫手喺個 group 度譬如話有啲咩新人入咗嚟嘅時候咧，咁就去warm welcome 翻佢哋啦，咁就睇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啊，有啲咩想知啊，同埋 arrange 翻到時我會 arrange 翻個 helper briefing 俾你哋嘅，咁就到時麻煩你哋喺 WhatsApp 度再 send 翻嗰段 message 出嚟，咁就叫佢哋 attend 翻呢個 helper briefing 俾佢哋嘅，咁就同埋我就會負責去揾翻一啲 VIP guest 啦，咁就睇翻佢哋會當時係會唔會嚟呢個睇 present 啦，同埋佢會唔會去聽呢個 closing ceremony 嘅，咁就係 portion 睇下會唔會嚟嘅。同埋落出嗰邊咧，咁就睇翻佢會唔會有啲咩需要揾大家幫手啦。咁就有另一樣嘢就需要咧，咁就係當日嘅 material 嗰邊咧，咁就需要麻位 room chair 啦，同埋 ceremony team 嘅，咁就喺個 helper group 入邊helper list 入邊，咁就 pick up 翻一啲 helper，咁就幫你手嘅。咁就最尾，咁就下次開會幾時？24號點睇啊？大家24號點解紅咗嘅咩？誒，大家覺得呢個禮拜好唔好？其實呢個禮拜20至到25號呢個禮拜。喺 WhatsApp group 嗰度整翻個投票啦，咁樣就得晒大家啲時間。好啊，咁就我整晒3個禮係拜嘅投票，睇下係大家邊日方便。咁就如果當日係可能冇乜人投嘅話咧，咁就可能我哋都會好似上次咁啦，同樣嘅 set up，咁就係整2段嘅 meeting 啦，咁就食2次飯啦，咁就都係契得食飯嘅，咁就仲有 budget 食飯嘅我哋，咁就應該冇問題嘅。好，咁就今日個會就應該嗰七七八八噶，咁就睇下大家有冇問題或者有啲咩想知啊，有啲咩想了解清楚我哋。我應該有少少嘢想問啫，係咁啊，聽到聽到就，care，係聽係冇問題，到啊嘛，係啊係係首先第一樣咧就係嗰個closing 嗰度，closing 咧，因係為今次改咗期之後，應該係都我哋嘅主席有啲窒都嚟到，係主一集聽唔聽到啊？係咪啊？聽到啊，呢集啊？聽到聽，OK 啊，聽到係 O K 啊，嗬，係係 closing 嗰度咧，首先就係聽日有 Raymond 聽日有，潘應一個 O K 啊，Raymond 潘會嚟噶嘛，係主席會嚟到，係咁你就要改翻係 嗰 William 個 會 one 單，嚟，即係 acting 就變翻大 writer 啦，即係佢唔係 acting 啦嘛，即係你得翻個 one 單係 for 今要年嘅，跟住咧另外係就係應該 Tommy 會嚟到噶嘛，
Tommy 會嚟到，但係會唔會俾佢講嘢嘅？就係會唔會俾佢頒獎？頒獎你要諗會下。係會係你要諗下，因為你上次就因為佢唔嚟，所以就剔走咗佢個名啊嘛。咁你係今次因為上年嘅 YPAD 基本上都係等 Sir 頒晒嘅，咁就你睇下會唔會想跟翻個傳統，或者係會邀請翻我哋主席都可能上台頒一個獎啦，係嘛？可能咁或者係頒下啲 shot 咁樣咯。會啊！我哋可能10 degree 嗰邊就俾翻阿 Tommy，呢個唔好10 degree 唔好，咁就可能會調翻 UG 嗰邊啦，咁就可能俾翻阿 Tommy 頒獎嘅，因為10 degree 嗰邊有啲衝突，咁就我應該就唔會俾佢頒嘅，咁就到時 EMSC 可能俾翻落去咯，咁就你諗一諗啦，睇下 EMS 頒一個定頒兩個，定話係你想係啦，再同佢，即係如果你話想平衡啲，譬如 IET 兩個，EMS 兩個嘅，咁你咪再諗下咯，睇下因為3個獎，係咯，睇下你點安排咯，仲有我想問下咧，或你覺得者你再係。係我哋覺得咧，我使唔使繼續揾阿 WI 可去做呢個頒獎？冇所謂嘅，你話想平均啲分多啲嘅就未被不開都班埋咯，或者你因為你而家班緊兩個獎啊嘛，poster 同埋 picture 嘛，咁你分開咯，video 一係係個，poster 一個咯，咁一個咪主席班，一個咪你班，得，都得嘅，Tommy 班係啊，Tommy 班呢個 poster pitching 係啊，其中一個啦，咁就係係咯，你咪分翻開，即係分豬肉啫，老實講都係咯，可能一係係人你一人班一個咁咪簡單啲咯，唔使即係你可能本身已經邀請咗 WI，可能本身已經邀請咗佢頒獎噶啦，咁個位即係變咗人哋啦，係咯。係，OK 即係你本身安排咗嗰啲就睇下，首先你 reconfirm 一次先，佢哋會唔會真係頒獎，同埋佢哋真係嚟嘅話，咁你咪keep 翻個 run down 咯。咁你可能明白。你嗰度 即係譬如話 poster，我頒獎嗰度咧，咁就如果我 depends on 阿 Paul Sir 會唔會嚟啊？咁如果 Paul Sir 會嚟嘅時候咧，咁我嗰度就會讓翻俾阿 Paul Sir 去頒獎嘅，咁就係啊，Paul Sir 嗰度其實我都想傾呢個問題。我想問 Paul 潘呢個OB 知唔知？可能係 YMS 或者係 IET 嘅 OB 都知道噶嘛？IETOB 或者係 IET YMS 嗰啲，佢哋都知，即係我嗱點講咁講咧，就因係為阿 Paul Sir 嘅身份有啲尷尬，因為佢係係你用佢嘅 title 咧係 former 嘅 CIP director 啊嘛，係咁就我第一個諗法就係點解係請 CIP 做 guest 而唔係請其他 Platinum 做 guest 咯，即係我第一下會咁諗，哦係啦。係咪用翻佢 IT 嘅名好唔好啲啊？即係佢本 IT 身都有 IT 嘅名，我唔知啊，我唔知佢本身會唔會有 IT 嘅身份啊。有噶，佢喺UK 嗰邊係有少少身份嘅，咁就哦，咁會好好多咯，即係你可能用翻佢 IET 嘅身份，咁當然啦，要佢 agree 啦。咁嗯你同佢講翻話，我哋因為 IET 嘅活動，所以用翻 IET 嘅身份，咁就費事避免咗話，因為佢以前嗰啲職位，即係例如 CIP 其他職位，咁就令到人啲誤會話點解會請 CIP 唔係請例如 RWOP 啊，或者唔係請 CIC 啊嗰啲做班咯。明白，OK，咁就我改翻個職位，咁就改翻做 IT，係啦，跟住再咁就。驗方翻 OB 同埋YMS 嘅，係係咯，或者係咯，因為就其實簡單就你可能係開會嗰陣同我哋高呼一次話，我會邀請 Paul 潘就係可能我哋 IET 唔知咩可能 UK 嗰邊嘅其中一個 committee，咁所以就邀請咗佢咁樣咯，即係就係簡單啲，就唔好用佢喺 CLP 個 former director 個名會好啲嘅，因為呢明白個始終都係 IET event 啊。明白，OK，係啦，咁如果佢有 IAT 嘅身份，咁就易處理好多。咁之後就係嗰、個booth 嗰度咧，booth 係嗰度就係、我想問 會唔會估 sponsor 個 booth 係咩意思啊？sponsor poster，即係佢哋會有真係有 poster 俾我哋做印出嚟就擺定點啊？係佢哋就會有張一頁紙過嘅 posting 嘅，咁就我哋 posting 入邊咪有張佢哋嗰張宣傳單張嘅，記唔記得？係咪？記得啊，跟住記得，但係嗰個唔係放 posting 嘅咩？會編出嚟俾佢貼出嚟㗎。我就諗緊係會唔會俾個 option 去編出嚟，咁就貼出嚟喺度，咁就問下佢哋需唔需要做呢樣嘢咯。
哦，咁你最緊要係，如果因為本身呢個應該係 package 上邊係冇嘅，因為我哋嘅係嗰個 sponsorship package 應該淨係話會比較 boost 佢，係咁但係就冇話有一個 poster，或者可能你當 poster 都係個 boost 嘅，咁但係你問咗佢要唔要先，因為始終引人哋個係 poster 出嚟，或者可能佢想佢哋俾張 poster 你都未定，可能佢唔想你幫佢印，或者係佢想自己印都唔定嘅，所以係有道理。你就要問清楚佢係咪真係想。編出嚟同埋貼出嚟先，因為有時印出嚟嘅效果咧都未必佢哋滿意噶嘛，即係有係啊，時係啊，咁你又要問清楚可能好多要求佢，噶嘛。係啊，可能佢想自己帶張 poster 過嚟俾你又唔定，同埋佢可能覺得你揾編輯印嘅效果可能未如理想，咁都可能喂一個係啊，喂喂，都可能有啲窒，一個有啲窒。係頭先有啲隻啊。係啱啱講到印 poster 嗰度，可唔可以講多啊，次？講多次。好，就係個 poster 嗰度，就係你就先，首先就問下佢，如果真係想貼 poster 嘅話，咁就係想我哋幫佢印啊，定我自己係印先？佢如果自己印嘅話，就自己帶係過嚟。咁如果我哋幫佢印嘅話咧，你就可能同佢講話，個效果可能我哋會揾編輯印，咁我唔知佢嘅效果啱，佢哋會唔會滿意咯？係戴翻個頭盔先。戴翻個頭盔先係啦，即係有時佢係啦，佢哋可能，譬如 Our 可能阿 Vicky 會過嚟出嚟就未必係個色即係佢咧咁就會跟翻啦。係啊，佢哋會望到個 poster 噶嘛，咁如果已經張相翻公司，佢哋啲HR 又唔滿意嘅，咁就無謂啦，即係無謂有啲拗撬，所以你就要戴定個頭盔，或者係啦問清楚佢哋需唔需要呢樣嘢先咯。明白晒。好。之後另外咧，啱啱你 show 緊呢個 screen 啦，咁就個 post 嗰個 booth tour 嗰度咧，我都明白你 ON 想俾多啲機會啲 sponsor 嘅，咁係啊。但係咧，因為呢個始終都係一個叫 Young Professional Exhibition and Competition 嘅 event 啦，咁都係放翻 Young Professional 嘅，咁我都雖然知道可能啲 Young Engineer 都係啲 Young Professional，咁但 OK 係 OK，我諗我諗明白明白。我諗 EMSC 都好希望佢哋會邀請多啲譬如本身讀緊書嘅 engineer，邀請佢哋去 EMSC 嘅，係啦，所以咁就你就我呢度插啲 UG 同埋一啲即係你俾多 SS。啲機會其他 session 啦。OK OK，咁我呢度插多啲係 UG 同埋呢個 SS，咁就呢度，因為我 ON 點解擺晒喺度咧？有個 concern 嘅，咁就可能佢就會話俾我聽，有啲ON 咧，咁就可能比較aggressive 噶嘛，咁就佢可能想 show 翻佢哋嘅 project 俾佢哋嘅 director 嘅，咁就佢可能就會話俾我聽，點解佢擺人哋嗰對 UG 咧擺喺度，咁我哋嗰對 UG 擺喺後邊啦，咁就我想盡量練識翻咧，咁就係ON 咧就全部都係面向翻中間呢個場面嘅，咁就。可能我中間呢度攝幾隊係呢個 UG 嘅隊伍，咁就可能俾佢多啲 diversity，可以睇多啲 booth 咯，係咪？係咯，即係你可能，因為始終你嚟嗰個 guest 都係可能 EMSC 個 director，我都明佢可能想睇下自己公司啲 project 嘅，咁但係都可能佢都想睇下你啲，因為佢之前上年係咪話過想睇多啲 SS 嗰啲 present 啊，或者係想睇 UG 啲 present 噶嘛，咁你係就根據佢呢個意願，可能安排多啲 SS 或者 UG 俾佢睇下咯，係卡啦卡啦，因為我驚有盡啲 ON 量。咧，ON 咧佢唔滿意啊，因為驚佢咧佢可能佢好想去 show 翻自己嘅 project 俾佢哋嘅，咁就誒係咯。我都明嘅，或者係啊。同埋你睇翻我哋而家個 plan 咧，可以見到其實我哋一開始已經係介紹咗 SS 俾佢嘅，同埋我哋個 run down 咧都已經留咗兩個比較出眾嘅 SS 咧，係俾 Raymond 潘。如果佢可以早少少到俾佢聽個 present，咁就滿足咗佢嘅要求先。咁你見到其實我哋右手邊個辣咧，全部都係 SS 同埋 UG，即係如果佢係想睇學生嘅，我哋可以 guide 佢去右手邊個辣睇。如果佢想睇翻大公司嘅，或者我哋要俾翻啲面我哋嘅 sponsor 啊，唔同嘅公司嘅，咁就可以左手邊。咁所以其實而家呢個 setting 咧已經係比較一個平衡嘅 setting。如果唔係，我哋就兩邊都唔討好嘅，即係你冇可能一邊一係就全部要晒 SS 嘅出嚟，咁咪成件事好偏頗中學生咯。咁係啊，所以而家我哋已經係有 consider 你啱啱嗯嗰個諗法㗎啦，係可能明白中間再夾多啲 UG 或係啊。者係咯 係 SD 啊咁就明白，我哋到時都最緊要你哋會有好多 OC 喺度嘅，即係佢想睇啲咩咧，我哋可以揾唔同嘅 OC guide 住唔同嘅 judge 去唔同嘅 section 睇，所以唔使擔心呢樣嘢。嗯，係。明白。好同埋佢哋
booth 係都 confirm 咗會 set 噶嘛？因為我係見得你個 list 上邊都好多 booth 啦，咁我好似得大部分嘅 team 都會 set booth 咁樣，佢哋都係會 set 呢個 booth 有呢個係啊係 booth 嘅 Wing 會 Wing 做 set 咁。係會 set 嘅，係 email 文咗噶啦已經係。係係 OK 啦，咁就冇問題。另外睇下先，你而家嗰個 reception 嘅位都係會響翻。右下角有個即係上次嗰位咧，上次突咗出嚟嗰個哦，位即係全部 helper 呢個呢就寫住係 IET helper reception 啫，咁即係你連埋 party 嘅 reception 都會喺放呢個位。係 party 同埋呢個Josh 唔係 Josh 就係喺翻呢個 Josh Lee Hall 出邊嘅，咁就係基於翻上次 YMS 會嗰邊嘅意見啦，咁就 Josh 就擺翻嗰邊嘅。但係呢個 helper reception 咧就係包晒 party 啦，同埋一個 open recruitment，即係有啲 general public 入嚟嗰陣嘅 reception 嘅。明上次我記得之前提過咧，我哋今次會簽張 consent form 噶嘛。係啊係啊，嗰係張會派俾佢哋嘅，佢哋過嚟 rec 嘅時候就已經會派。咁啊，希望佢哋簽完即刻俾我哋啦。咁如果冇嘅話咧，我哋 OC 都會 record 翻。如果未簽翻俾我哋，都會去追翻嘅。我驚就係一個可能淨係兩張台，我驚可能人頭會比較擠擁，或者可能得兩行俾人排隊，可能會個 reception 嘅時間應該會比較長啫。可能我哋都會你要諗下睇翻個場地啦，擺到幾多張台，幾多張台。我哋都預咗幾多人去負責呢個幫手 helper reception 呢個位置嘅，係都預咗4、5個人，所以人手係足夠嘅。但係地方足唔足夠咧，就要睇翻嗰個位置可唔可以俾我哋放咁多張台同凳啦。係明白睇到時可唔可以僭建多幾張咧？咁係啊，就會盡量僭建嘅，唔使咁擔心。係因為嗰日都比較早啊，所以你睇下會唔會前一日就可以做會啊穩定啲會啊台先。會啊係啦我哋前一日因為嗰會去 prep set 好晒場嘅。係咯，咁最緊要你哋清楚明白。同埋而家嗰個 cocktail reception 都係喺嗰個Joseph Lee Hall 門口啊嘛。依個就我要遲啲再定翻俾你睇嘅，咁就因為咧我有個 concern 就係咧，咁就如果我哋請啲 Josh 過嚟呢個 cocktail reception 嘅時候咧，咁啲 party 會唔會跟過嚟啊？咁同埋到時呢個 cocktail reception 企喺度會唔會比較得？咁即係要去可能係佢可能想做下 cocktail reception，想睇翻啲 booth 喎，咁就有啲 booth 係可能頭先比較有興趣嘅 booth 嘅，咁又想睇翻嘅，咁又去行咁遠翻嚟呢個。proposal 咁就好似唔係幾好，咁就所以咧我就諗緊呢個 cocktail reception 咧，咁就喺翻呢個 LT17出邊，咁就整幾張台，咁就去俾個 cocktail reception 嘅，放啲係啊嘢飲俾佢哋傾下偈，去下廁所嘅啫。因為其實都好短時間，要佢哋行去 Joseph Lee Hall 出邊再傾偈咧。第一，我哋 OC 走嚟走去 set 緊場面唔係咁好睇啦。係啊，第二就係、始終個路程比較遙遠啦，要帶佢哋由頭走到尾，又由尾走翻上頭咧，比較奇怪。所以我哋就 decide 喺翻 booth area 附近放張台，等佢哋飲下嘢、傾下偈，去個洗手間，可能15分鐘到，差唔多 closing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 guide 翻佢入去噶啦。咁、當然啦，係 confirm 佢入邊 set 好晒場先，安排佢哋走咗啦。咁我諗唯一嘅問題就係CTU 上邊嘅 arrangement 啦。咁因為可能LT17本身門口可能要俾人霸佔咗嘅，同埋你要問下，因為我哋好似而家我哋係冇攞到 LT17嗰個 lecture hall 嘅，我哋有冇有啊 outside 度？有都有㗎嘛？我哋嘅outside 都係你哋，咁就應該 OK。咁但可能早啲去係冇問題霸張台，咁就要 set 定晒，咁就唔好可能晏晝先 set，因為有時可能啲學生會霸咗張台嚟用嘅，可能有時係始我終係啲哋會 public 提早 area。clear，我哋會提早 clear 咗成個 booth area，淨係 for 我哋 judge 同埋 guest 嘅 booth tour 嘅，因為都想 confirm 翻唔好咁多人喺度，因為佢哋啲 guest tour 咧應該都好多人喺度啦。我哋預20個人，其實都要清場噶啦，所以我哋會提早預備 set 好晒台先放佢哋入嚟咯。係邊冇理由係啊，係啊，冇理由撈亂晒一齊行，我哋會清場。係，同埋你早啲可能霸定嗰張台，需要用嗰張台咯，因為哦可能一會啊會啊早就要去，一早就去霸定，咁等唔好其他街客就會走過嚟。雖然我哋知係一個 open area，咁就，但係我哋搞緊 event 啊嘛，咁就等佢即係霸定張台先啦，即係等可能明白揾幾個 helper 坐住喺度做其他嘢，或者係先啦。我哋到時會麻煩我哋啲 OC 幫手 set 場噶啦，係有我哋好係多 OC 同 helper，咁就應該係唔使擔心，要係咯，人最緊要係強馬壯。要霸住個位先，因為始終都係啲public 嘅 area，咁就費事有人用咗。同埋就係440嗰度應該都係安排好噶啦嘛。安排好啦，咁就去事後就會有啲
呢個叫做interview 啦，咁就係 for 我哋 coaching 之後，咁就揾啲贏咗嘅隊伍去做 interview 嘅。咁啊當日咧，佢都會拍段片啦，咁就佢有啲攝影師咧周圍走去唔同嘅 presentation room 啦，咁就去拍唔同嘅片，咁就好似我哋之前有冇睇過我哋 Facebook 嗰個新 我 post？見到啊，新 post 啊，咁啱就放咗上呢一段片啊嘛。係咁就呢個都係阿等 Sir 提翻我哋啦，咁就話可唔可以用翻四成段片啊？咁就 for 我哋 propo 翻呢個WiFi 係啲咩嘅？咁就所以我就整咗個呢個，我哋就整咗個呢個 post 啦，咁就叫佢哋歡迎呢個作為一個 general public 嚟參觀呢個 party WiFi，咁就睇翻我哋嘅 party 點樣去做呢個 present 嘅，咁就下年都會類似有呢個 post 喺個 IT 康入邊嘅。咁就有個問題就係咧，咁就我哋個 LinkedIn account 咧，咁就到而家都未拎得翻嘅。咁就想睇下 Kia 可唔可以幫幫手拎得 睇下 in，個英係啊，拎得 in，之前係你話 Y 撇佢拎得 in 啊？我哋本身有冇㗎？係啊，我哋我以為本身有 LinkedIn 㗎，但係我今年咧都未攞翻個 LinkedIn account 啊。即係未加你落去個 LinkedIn account 度，睇下先。首先係未加啦，咁就第二就係我冇 po 唔上任何嘢啦，咁就係唔到任何嘢，你有冇嗰個 page 啊？我而家冇啊，手頭上我加唔到啊，佢冇加我啊，所以唔即係普通 緊要。public 嗰個 page，哇！係啊，唔我緊要，搜下先。翻到去先幫幫手，可能睇下嗰個威喺邊個度，咁就睇下上年係邊個 post 嘅，咁就係啦。哦，好啊，LinkedIn account，好啊，check check 先，呢個我 check check 冇問題。唔該晒，唔該晒。LinkedIn。OK，睇下先，咁其他應該都 straightforward，應該同之前嘅安排應該係大致上差唔多，咁就應該冇乜大嘅問題咯。係主要就係嗰個好啊，guest 係 tour 嗰度，係都應該就冇乜特別嘅啦。同埋主要都係 Raymond Pool 今次係會過嚟嘅啫。嗯，係啊，Raymond 潘同阿 係咯，咁其 Paul 他就應 Sir 該都熟嘅，咁就佢哋都有入合作開嘅，咁就應該兩位都冇問題嘅。咁就到時我哋就會 assign 翻每個組織都可能有個類似 Senior Engine 嘅人啦，咁就with 我哋嘅 OC 啦，咁就去其他翻佢哋嘅。咁今次 event day 之後應該係冇其他我哋去oversea 嗰啲 visit 嗰啲 arrangement 㗎啦嘛，即係之係，我前係哋就 review 過咧，已經冇。佢個錢嗰個問題咧，咁就事關咧，我哋錢就翻5000幾蚊啫，咁就咧，如果再去買呢個澳門咧，咁就未必夠嘅，所以咁好哦，彩，係。好彩我哋嗰個事先嗰個 sponsorship package，所有嘢都冇寫死話我哋一定有個 overseas tour 嘅，同埋個 BP 都冇寫嘅，咁就即係 BP 話有可能有嘅啫，咁就都冇問題嘅，咁就見到啦，我哋個 budget。咁就剩翻3000幾蚊，都好問。好問啊，所以但係冇計啊，因為佢破鬆咗一次咧，咁就係冇計噶。咁就我盡量慳啲使啦，咁就買嘢嗰邊都可能就比較慳啲用啦，咁就 backdrop 嗰邊就冇得慳啦，咁就 backdrop 嗰邊都係要用翻咁多錢嘅，咁就係嗯，好啊。應該就冇其他特別大嘅問題嘅，最緊要大家有人手幫手就得㗎啦。係啊，咁就係 YPad 2026嗰個 BP 都 up 咗上去啦，咁就我哋遲啲都會去係就係啲啦，係咁就報翻呢個 CIC 嘅 sponsor 啦，等佢 BP approve 咗之後，咁就係啦，同埋都可以諗定，即係諗定下年嗰個 arrangement 係點樣咯。In case 可能做 event day 嗰陣，例如可能我哋 EMS 呢個第一位睇問下年嘅 details 嘅，咁可能我哋都要有啲手頭上嘅資料可以答到佢。咁可能諗定下年嘅 arrangement 先，咁如果佢即係咯，俾啲 idea 佢咯。如果睇下有冇興趣繼續做我哋嘅 co-organizer 咁樣咯。係咁就關於呢個方面咧，咁到我都會事前 heads up 翻WI 可，因為 WI 可咁就我要睇翻佢下個禮拜嘅 election 先嘅，咁就睇下佢會唔會做下年嘅 chair 嘅，咁就睇下到時可能要揾佢幫手啦，咁就去說服翻我哋嘅 Raymond Poon，咁就佢會唔會繼續做呢個 co-organizer 嘅？但係我見到 Raymond Poon 喺呢幾年咧都係喺呢啲學會上面比較 active 嘅，咁我覺得會繼續做呢個 co-organizer 呢個機會係比較大嘅，咁就除非佢就升咗去呢個發展局，
咁就去做呢個幫手啦。咁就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就應該都會繼續做 organizer 嘅。係咯，咁最緊要佢哋嘅反應係 positive，咁我哋就可以繼續呢個嘅，繼續有多啲 sponsor，因為都知可能今次嘅 budget 都比較問水，咁如果有埋 EMSD 嗰個名，會應該會揾 sponsor 嘅話會易少少咯，同埋而家啲經濟問題都比較嚴峻，係咯，係啊，可能冇計揾公司啊。上邊都有啲麻煩，可能就要諗定咯。同埋如果你話想下年個 event 可能喺年中搞，或者跟翻暑假搞嘅，都可能要開始 plan 定下年嗰啲OC 嘅 arrangement 啊，或者下年嘅期啊，可能順帶可能 mark 定，即係有機會嘅話，可能同City 嗰邊都問一問佢哋嘅反應，會唔會有機會再 support 我哋咯？趁住呢個咁嘅即係我哋如火如荼啦，即係即係 mark 定個期。可能 mark 定佢期，如果真係有興趣繼續揾翻 City 嘅，明白。或者係繼續有興趣揾繼續 EMSC 或者係其他嗰啲公司嘅，咁就趁會 event day 個機會咧，就即係穩定佢哋支持咯。係明白明白。好。大致上就係咁樣啦。我冇其他問題啦。係，thank you。好。OK，咁就好，唔該晒 Kia。咁其他 OC 有咩想問嘅？咁就冇嘢想問，咁唔阻大家食飯啦，聽日要翻工。好，咁就冇嘢想問。有冇係我冇啦。冇嘢想問？聽唔到，聽唔到，聽唔到。頭先有啲窒。咁就應該我 assume 大家會想問啦。咁就好，咁就我遲啲會整翻個 post 咧，咁就 for 呢個下個月嘅meeting 嘅。咁就嚟緊可能會比較忙嘅，咁就辛苦大家啦。咁就完咗之後，我哋都會食兩餐飯，預咗兩餐飯嘅錢俾大家嘅。咁就睇下大家想食啲咩啦。咁就我個人就想食意大利菜多啲嘅。咁就咁就辛苦大家，咁就唔阻大家食飯啦。好，拜拜。唔該晒，拜拜。拜拜，唔該晒。拜拜。